如果把電池從3300換成4000，那它將在3000價位絕殺，可惜換不得。大家好，我係財務放寬，歡迎嚟到呢個仲未起好名嘅 channel。第一條片我哋要講嘅就係呢一年嚟我用嘅手機小米9。究竟呢一部有人彈有人捧嘅手機實際情況係點呢？事不宜遲，馬上去片。外觀設計方面，相信你睇其他人啲片都睇得七七八八啦。6.39寸水滴屏，雙曲面機背，比較細嘅邊框，擺喺舊年3000蚊價位嚟睇，正常水平。唯一值得提嘅就係個攝像頭模組實在太突出啦，影響攞機擺喺桌面嘅平衡。我個人建議帶個手機套會好啲，雖然咁樣會影響手感，但係個機背仲有個亮點就係採用咗鏡面化設計。雖然佢係黐指紋型，但係佢最姣嘅係，當你擺好一定角度嘅時候，佢會有一種分光嘅現象。啱好前幾個禮拜，我上物理實驗課就係要探究分光現象，真係咁肯定咁巧。然之後成台機係比較輕嘅，我試過攞個同學台 K20 Pro 同小米9比較，一攞起身就感受到嗰種明顯嘅墜手感。當然啦，台機比較輕係有代價，之後先講。一年之後，台機保養都仲 OK， 除咗充電口部分有比較明顯嘅磨損，同埋我之前喺街邊唔小心跌親台手機時刮到嘅痕跡，基本同新機差唔多。你問我水滴屏點？雖然我唔係好中意，但係算 acceptable 啦。螢幕方面，1080p 60Hz AMOLED display 係舊年性價比機型嘅標配。我冇點睇過更靚嘅 mon， 所以我對呢塊 mon 嘅表現還算滿意。我個人係開咗 Auto Brightness、Anti-Flicker， 個 Color Mode set 成係 Auto， 個 Reading Mode set 成係日落後先開啟 ，level 喺中間附近。不過咧，最近 MIUI 12嘅更新好似將 Auto Brightness 變廢咗。當然啦，呢啲都只係我個人嘅設定，具體都係以個人為主。咁呢一年嚟，我最大嘅感受就係，無論你調乜 Color Mode， 你開唔開 Anti-Flicker 都好，絕對唔可以喺環境光嚴重不足，比如話夜晚嘅被竇入邊去玩，除非你想定眼入睡。喇叭外放方面，把聲係夠響嘅，即使校到最高 level 都唔會爆音，綜合素質唔錯。不過最衰就衰在佢係 single speaker， 如果佢可以同上面嘅聽筒組成非對稱 dual speakers， 我覺得都比就咁齋一個 single speaker 要好好多。耳機方面，由於冇 3.5mm headphone jack， 所以係要用 Type C 轉 3.5mm adapter 嘅。跟機有附贈，不過冇 HiFi DeC 功能，而且要留意插上 adapter 之後，可能冇得用有線充電。當然啦，呢台機有20瓦無線充電，呢點冇所謂。推力方面，聽一般嘅 Spotify 或者網易雲音樂等流媒體，推我條 MH1C 仲係比較 easy 嘅。可憐我隻耳仔聽唔出 HiFi 同埋一般流媒體嘅區別。不過如果你要叫我從呢台機同埋 Xperia Z3 Compact 入邊揀嘅話，我選 Xperia。藍牙傳送方面，我借我 friend 台30 HiFi DeC， 個 DeC 擺喺胸前，手機攞喺手入邊，用 LDeC Mode 喺人比較多嘅地方，連線都係好穩定嘅，基本上邊你都唔使擔心，除非你喺體育西路。性能方面，搭載 Snapdragon 855 SoC， 即使過去咗一年，個性能依然係比較高階嘅水平。平時用啲日常 app 基本好少會 lag 機，除非你個 storage 塞滿晒啲嘢。我呢台係8G 加128G 嘅配置，8G RAM 到而家仲夠用。但係如果你平時影太多相或者裝好多 app，
你又唔清理嘅話，128G 真係頂唔順。打機嘅話，目前主流嘅遊戲入邊都可以保證流暢度嘅前提下，開高或者最高嘅畫質。我玩嘅幾款 game 入邊，除咗《崩壞3》嘅後崩壞書，其他好少會出現 frame drops 或者直接 lag 機。發熱方面，由於輕薄機身配上 Snapdragon 855麒麟 SoC， 喺日常使用嘅時候仲可以接受。但係如果一開始打機10分鐘唔到，就會 feel 到主板部分有明顯嘅發熱。如果呢個時候再開始插電，雙倍嘅快樂。當然啦，單插電嘅時候個電池部分都係比較熱嘅，所以講到電池3300毫安時嘅容量，我唔知道喺境外有完善嘅 FCM 或者 GCM 推送機制下會係點，但至少喺中國內地呢個容量得個夠我用半日。1年之後 Active Battery 插得我嘅電池損耗咗20%，所以小米幾時再出一個49蚊換電池嘅活動呢？拭目以待。至於插電嘅速度，跟機附贈嘅27瓦火牛可以喺1個鐘頭之內插滿成台機，最高支援20瓦嘅無線快充，所需嘅時間要耐啲，但係喺2019年都係超班嘅水準，即使擺到而家，個速度都仲可以接受。仲有就係內地用家會用到嘅 Mi Pay， 其實就係銀聯閃付，喺 M 記、大家樂、七仔等地方都用得到。不過需要注意嘅係，如果你提前 set 咗嶺南通或者其他嘅公交卡、模擬卡作為 default 卡嘅話咧，你可能需要提前 click 咗銀行卡出嚟，再拍台 POS 機。唔係嘅話，台 POS 機讀到嘅係你個嶺南通嘅數據。希望小米快啲將個 Auto Switch 嘅功能加翻嚟啦。當然，好多人都會忽略嘅點就係網絡啦。但係以我屋企嘅網絡條件，實在跑唔出呢台機嘅極限。所以等我翻大學城之後，後續再出條片講相關嘅內容啦。至於其他啲小功能，比如話 Raise to Wake 或者 Double Tap to Wake， 我係冇開嘅，因為之前開過，效果唔係幾好。至於 Second Space 同埋 Dual Apps， 我係比較少用嘅。我用得最頻繁嘅工具應該就係 Screen Recorder， 因為真係幾好用。相機方面先講結論，光源充足嘅時候，影像效果係 OK 嘅，但係到咗光源不足嘅情況，影像效果就會變得好差。建議配合一個穩定器或者3腳架嚟使用。拍片方面，30fps 下有 EIS 電子防手震，但係要確保個畫面光源充足，而且變化唔好太大，否則出嚟嘅片可能暈到你想嘔。甚至幾年前嘅 Xperia 嘅防手震效果都好過呢台。其他值得談嘅點係拍片過程中唔可以切換鏡頭，同埋超廣角鏡嘅 Dynamic Range 同主要鏡頭實在差別太大。至於個 AI Mode， 如果你追求真實，就唔好打開佢。同埋前鏡頭嘅話，對唔住，我冇點用前鏡頭。總結呢一年嚟，我對呢台手機最大嘅意見就3個：第一，電池續航力；第二，相機冇 OIS 光學防手震；第三，Mi Pay 嘅 Auto Switch 功能俾 MIUI 斬咗。至於128G 嘅儲存空間，只要你定時做好清理，仲係可以忍嘅。但係如果你唔在乎機身嘅重量同埋質感，又用唔到 wireless charging， 平時又喺中國內地嘅話，紅米 K20 Pro 明顯係一個更好嘅選擇。當然啦，如果你今年俾我3000蚊，叫我去揀台手機嘅話，我肯定會揀紅米 K30 Pro。咁呢條片就到呢度啦，有意見嘅可以喺下面評論區提出，鍾意嘅咧就俾個 like 同埋訂閱 channel，我哋下次再見。